個旭川嘅公園，睇啲河好急好靚。啊！咁我要乜土啦，乜土啦，係嘛？兩種係唔同嘅嘢嚟嘅。跟住叫成我都俾我哋睇係用嘢，你用都舒服。咁仲有第二啲喎，就話咧，我喺呢入邊咧，我仲有一條西施咧，我等今日落嘅。咁呢啲咧都係好食方便嘅，例如當時咧就未必可以做咩都唔嘢啦，即係你知啦，咁 model 咧，你都未必即係適合啦。頭先嗰條咁嘅起橋，個起橋未必對水利咧係好清晰。我都想啊，呢樣起橋我唔會話水利起堤壩咁樣咧，又係嗰個人都未必會，因為嗰個 specialty 唔同啦。咁但係佢哋都有個共通點嘅，就係歐同埋佢哋都會做得出嚟。好啦，做咩啊？影完啦。